好啦，各位朋友仔，好快又嚟到下一個盤啦，都係租盤嚟嘅。呢個租盤啊勁啦，3個房，女字廳，叫做係700尺嘅，實用點都有600幾嘅。你睇下啲房大到，啲房大到好巨型啊，雙人床、大衣櫃，仲放埋梳妝台都得，第一間房嚟啫。跟住我哋再影翻出去，你睇下大到。驚唔驚？大到你驚啊！但係你以為好貴租咩？一啲都唔貴，陣間先話你聽。睇完第一間房，因為佢女字廳嚟㗎，通常呢個位咧，我建議就多數係攞嚟食飯睇電視啊，大梳化啊，係嘛？巨型電視、投射電視都得啊！真係好好用㗎呢個單位真係，佢係中層嚟嘅。因為呢個係低密度嘅屋苑，低密度嘅屋苑。咁而家睇埋第二間房啦，另外2間就眼鏡房嚟嘅。嗱，全部有窗㗎，通風光猛㗎，唔好話佢有咩黑啊又成。3個房啊，一家3口、一家4口都夠住，好巨型嘅嗰啲房，可能唔止700尺添啊！咁呢度就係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就都係有齊設備嘅，就唔使話自己加啲咩咁咯。好啦，再影過嚟就係廚房，廚房就有晒吊櫃啊、煮食位啊。不過呢個咧就多數都係放電爐咯，用啲大嘅電爐，煮食就 OK 啦。洗衣機位，喂。係啦，洗衣機又得，雪櫃又得。你個廳咁鬼死大，你個雪櫃放出嚟都得啦。嗱，我縮入啲俾你睇，係咪大得好緊要？喂，另外喎，佢仲有個車位喎，車位就喺樓下，就一落樓就即刻係車位。3房1廳連車位，14,000蚊，14,000蚊。真係唔好講價啦，不過你如果真係要講滴嘅，到時睇啱再俾少少咯。佢係有管理低密度屋苑，咁啊有外邊閘，自己翻嚟有閘，咁車位就喺樓下。咁如果你想養隻小寵物啊嗰樣嘢咧，試下同業主傾啊，好嘛？你有興趣先啦，如果你 OK 嘅，就可以同業主傾下。多過一部車，如果租車位咧，呢度都好方便嘅，可以同管理處嗰邊傾。如果一有咧就可以，我未知，我未問啊。咁大致上係咁啦。但係真係呢間真係巨無霸嚟嘅。如果你係租嚟講，我另外一個角度再俾你睇下啦，大唔大？留言睇下大。